好，大家好，我係遊戲之王 S。今日我哋要嚟玩世界大戰。今日我哋要挑戰使用韓國嚟打敗世界上最強，嚟打敗佢一身嘅敵人朝鮮得先。我好似俾你哋睇到一啲糟糕嘅事情。睇嚟我調得太高啦，唔緊要，我拉低啲，拉低啲。如果唔係太作弊啦，太作弊嘅話，你哋會覺得唔好睇係咪？你哋會覺得唔好睇係咪？好，我唔敢作弊，我唔作弊啦。我拉少少兵力啦，拉少少兵力總得噶啦啩？起碼每個1000啦。因為我係咪可以去啊？因為仲記得我哋超多國家。我要寫咩話？起碼1K 啦，係咪？1K，呢個都係1K，起碼呢啲都要俾我1K，我幾差都要1K。1K， 之後火箭炮直至冇錯150K， 之後備用軍人300K 冇問題啩？OK， 軍力就調成咁啦。OK， 如果唔係真係太開掛，然之後俾我撇，唔係啊嘛，我調成咁差都咁勁，呢個好似叫好喎。好嚟 ，AI 攻擊性依然調高。你先唔好，我哋唔好啲 AI 攻擊性調高 ，AI 攻擊性調高我自殺咩？咁朝鮮會嚟打我哋嘅。我有病。OK， 開始。呢個之後呢個東過呢度對呢度。OK， 嚟啊！之後韓國你先唔係話朝鮮你幾貪啊？你幾貪啊朝鮮？唔緊要，你鬼你幾貪！我哋要先同嗰個朝鮮和好一啲，如果唔係嘅話，佢一陣間過嚟打我哋就慘。佢一陣間過嚟打我哋就慘豬喎。嚟睇下我同朝鮮嘅好友就幾多？唔係嘛，我同朝鮮嘅好友就冇可能咁高嘅，你認真嘅？我同朝鮮嘅好友度咁高？有，我同朝鮮嘅好友度第3名。我先冇乜錢嘅，點解我？OK， 嚟啦！防止一陣間敵人進攻我哋。OK， 咁我哋韓國梗係唔止咁少嘅心願啦，梗係唔止直接打敗朝鮮咁簡單，因為咁我哋就嚟試下，唔止打敗朝鮮，順便
打敗埋日本。唔好睇日本好易打，其實咧對其他小國嚟講，日本係好難打㗎。其實對於其他小國嚟講，日本係好難打，因為日本咧世界排名咧係第4 ，OK。然後呢集我哋就講到唔係我唔係要拉高呢個 ，OK。嚟啦，我哋出戰出決啦，因為我亦都唔想播。OK，我哋今日遊戲結束，再見。